我哋就落翻嚟捷運啦，咁轉乘呢一個中和新路線，咁跟住之後咧就搭去行天宮站。到嚟咧，我哋就搭回龍同埋瀘州呢邊，咁就搭2個站咧，就去到行天宮站。出咗嚟呢一個行天宮嘅3號出口，直行1分鐘就到啦。嗱，真係行1分鐘都唔使咧，就到呢一個大都會珠寶古董商場啦。佢係地道嚟嘅，咁我哋帶大家去探索一下。有2邊好多都冇開喎，冇開我哋就可以隨便影下咯。都係嗰句，唔淨止係翡翠啦，哇！發現到一個好靚嘅，好靚。今日咧其實係禮拜2啊，好多嘅鋪頭咧都未開。我已經 check 過本身佢自己嘅開放時間，其實係中午嘅12點半。但我哋嚟到咧，而家嘅時間已經係2點啦，有好多鋪頭冇開嘅。呢一度咧古玩好多，有好多嘅和田玉，有瑪瑙。古玩都好多，所有嘅藝術品都喺度。品茶都係一種藝術啦，咁有大量嘅茶壺啦、茶具啦、紫砂茶壺啦。呢度咧可能比較啱一啲古玩嘅愛好者，可能好多所謂嘅古玩啦。都有佢自己嘅年代啊，各方面。終於見到翡翠啦！掃一圈俾大家睇。發現到一樣嘢，呢啲咧就真係古代先興嘅匾額，但係唔代表佢真係from古代啊。而家咧興嘅係呢啲圓條啊、正圈啊、紫玉。呢一種嘅正圈或者我哋叫福額啦嘅手額嘅，扁踢踢呢啲咧應該冇人中意。呢間賣翡翠玉石就好多，同一間嚟嘅，好靚嘅呢個。呢一種塔珠嘅珠鏈，呢度都發現到條，我哋中心都有一條。因為發現到呢一間咧，見唔見到啊？好多都係好舊啊，真係有啲年代嘅翡翠玉石啦。呢啲其他應該係和田玉嚟嘅。同大家都分享過啦，如果你想戴玉石咧係有玉養人嘅效果，咁其實咧就可以揀翻一啲嘅翡翠玉石，佢係會比較新少少嘅，有翻少少生命力嘅。咁戴上去咧，佢就會有呢一個玉養人、人養玉嘅效果。但係如果呢一啲古玩嘅話咧，其實就係適合收藏比較多啲嘅。呢度唔止玉器啊，啱啱見到咧，仲有啲洋酒啊、古玩，都有啲收藏價值高嘅東西。有字畫，哇，好高工藝。C 區都係冇開，咁但係我行咗幾個圈啦，咁我相信呢一度嘅成個氛圍咧，都一定係賣真嘢嘅。咁但係係唔係佢所講嘅年代啦，嗰個古代嘅時代啦，咁大家就需要自己去斟酌啦。唔認識嘅話咧，佢講係清朝啊各方面嘅話咧，其實都冇乜關係。你只係睇你自己中意古玩，你中意就 OK 啦。咁但係如果你係真係希望買到嗰個年代嘅咧，咁就真係要揾專家去慢慢做一個鑑定啦。其實佢呢度就 window shopping 都比較多，我諗佢哋好多靚嘅嘢咧，
都可以喺櫥窗嗰度揾到啦，但係就真係好少鋪頭開咗。而家已經係2點半啦。其實如果你中意呢一啲手工藝品喺度睇，都好多嘢睇啊！呢個唔通係手機殼？其實古玩古董藝術嘅世界咧，真係好多都係無價嘅。呢啲點可以從佢嘅年代去判斷佢嘅價值咧？所以如果你真係覺得嗰個價錢 OK， 又買到呢個心頭好，我覺得已經係好好嘅一件事。原來入邊咧係唔可以錄影嘅，咁我哋好彩錄咗好多啦。咁頭先咧嗰位嘅看更叔叔咧都問我：你錄你做咩㗎？咁我哋話其實我哋做記錄嘅。咁原來佢咧都好驚我哋亂講嘢。咁我話我哋唔會亂講嘢嘅，我哋好尊重會場。咁如果佢哋唔想我哋繼續錄影，我哋可以唔錄嘅。咁跟住佢又變翻一個好 nice 嘅看更叔叔啦，大家亦都好有緣分啦。今日可能真係好多鋪頭冇開，亦都唔係好多人啦。咁我哋有機會錄到俾大家睇。咁所以咧呢一段片咧，我哋都亦會作為一個參考啦，記錄翻原來一啲嘅古玩咧都可以係有咁多種類，亦都係可以好無價嘅。如果大家中意嘅話咧，都可以嚟呢一個大都會珠寶古董商場度睇下㗎。好啦，我哋今日咧嘅介紹就到呢度咯喎。我係922嘅 Sona，多謝各位。大都會珠寶古董商場咧，行3分鐘就可以行到過嚟台灣好出名嘅行天宮啦。